Hello，大家好，我係輕鬆早安早安。今日我把聲咧係仲係傷風緊啦，咁所以你聽到係濛濛地啦、沙沙地啦。咁希望你哋唔好介意啦，因為咧其實我點樣都想今個禮拜出條片咧，去同大家 share 翻一啲成功例子嘅。因為其實有好多同學仔啦，同埋揾我諮詢嘅客人咧，時不時咧都問我有冇啲成功例子可以貢獻下出嚟啦。咁喺 without 同大家透露即係啲人嘅私隱嘅情況底下咧。咁其實我都有擺翻啲佢哋俾我嘅 feedback 上去個 IG story 嗰度嘅個 archive 嗰度嘅。咁但係我知有好多人可能聽開我 YouTube 嘅，未必有留意我 IG 啦。咁所以咧，我今日咧就想我自己親身演繹翻呢一啲咁樣嘅呢啲成功例子出嚟啊！希望你哋係可以聽住咧，就更加覺得係鼓舞啦，受到。咁同埋咧，我想真係好多謝呢啲同學仔佢哋嘅 feedback 啦，呢啲客人嘅 feedback 啦。佢哋咧好多時因為同我講完之後咧，其實佢哋時不時都有 update 住我究竟佢哋發生咩事嘅，即係佢哋啲 progress。即係譬如話，哇，今日終於都佢覆翻個 message 啊，或者今日咧佢仲唔理我，好沮喪，可唔可以再約你諮詢啊？或者即係諸如此類咁樣咯。咁我覺得係好好啦，大家即係好似好朋友咁樣咯。咁所以咧佢哋俾我嗰啲 feedback 咧，我盡量都 post 翻一啲咧係好仔細地講翻其實佢哋成個 story 發生咩事，同埋其實佢哋做過啲咩啦。咁真係我收到好多呢啲咁詳細嘅 message 啦。咁 anyway 事不宜遲啦，咁我就開始啦。首先第一個 case 咧就已經係上年㗎啦，咁佢就已經同佢嘅 ex 咧復合咗㗎啦。佢就話：Hello Joanne，我係之前上過你吸引力法則班嘅，又揾過你做諮詢啦。想話俾你知咧，我同我前男友咧尋晚 confirm 一齊翻啦。雖然咧我哋冇好浪漫嘅情節，冇感動位，但我哋咧由前年年中開始唔講嘅分手，到而家能夠一齊翻，我覺得好 amazing。學你話齋，一切都嚟得好自然，唔似撞鬼。希望分享翻我少少嘅心得。其實咧都係靠睇你啲片啦，同埋上你啲堂學嘅。首先我會開住你嘅 affirmation 做 background 啦，睇其他片嗰陣咧，我都會諗住呢啲 affirmation 嘅，make sure 咧入到我嘅潛意識啦，同埋會將我呢啲 affirmation 擺落去個 playlist 嗰度啊，開住嚟瞓，慢慢洗自己腦啦，跟住個人咧就有自信咗啦，唔會覺得佢唔覆啊，或者覆慢咗就唔開心啦，然後咧就 focus 翻喺自己度。要做嘢咧就做，唔係就咁望住部電話睇佢覆咗未。慢慢咧個人係開心咗啦，個心境咧隨住咁生活咧都有變好嘅，所以就好多謝你啊！咁啊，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 case。點解佢會咁強調話即係唔係話好浪漫或者即係成件事嚟得好自然似撞鬼啦？因為佢之前有講過佢男朋友係嗰啲直男，係唔會點樣去即係有啲好浪漫，好似韓劇偶像劇咁樣嘅。咁但係因為我之前多次強調做 affirmation 咧，唔係大家好似落降咁樣啦，諗到好似對方會180度改變晒所有性格啦，完全唔係咁樣啦。咁所以大家唔需要咁擔心咧。其實我做緊嘅呢啲嘢係咪正確㗎？係咪落降㗎？即係咪佢突然間會變咗㗎？絕對唔會係咁嘅。當你喺度做 affirmation，即係喺 law of assumption 嗰個講法咧，就係你呢啲 affirmation 咧你 keep 住做、堅持做嘅話咧，佢就會入咗腦啦。入咗腦之後成為咗你新嘅 assumption 咧，law of assumption 嘅概念就係你覺得嗰樣嘢會發生，嗰樣嘢就會發生嘛。咁所以咧，當你持續去做呢啲 affirmation 之後咧，洗咗你自己腦啦，咁嗰啲嘢咧就會好自然咁樣發生，個宇宙會安排一啲劇情咧，令到嗰樣嘢咧會發展到你想要嗰個願望咁樣咯。咁所以咧，點解我話呢啲嘢唔係好似落降咁啊？佢真係會發生嘅時候咧，你會突然間覺得哇，成件事好 natural 啊，即係好似真嘅一樣。咁係真嘅，OK，咁但係唔係咁夾硬咯，OK。好啦，第二個 case 啊。Morning Joanne，尋晚同你做完諮詢之後好攰，攰到好似就嚟暈低咁啊！之後瞓咗一覺，覺得好好嘅。我好似好耐冇咁放鬆過啦。過去呢一年咧，其實我試咗好多方法，輔導啦、塔羅啦，各式各樣嘅占卜，睇咗好多書同埋片，但係都走唔出個死胡同。好多謝你道出我心入邊最根本嘅問題，點醒咗我其實喺度解決緊一個解決唔到嘅問題。我會記住你講嘅嘢，努力提升自己嘅氣場。By the way，尋晚半夜佢突然叫醒我，話好掛住我，覺得有少少神奇。我呢一個客咧就即係我唔講咁多去佢嗰個 case 嘅一啲私隱啦嚇。咁其實佢總之佢揾我嗰陣時咧，就係發現咗一啲佢唔想發現嘅嘢啦。咁就一路咧都用咗好多嘅方法，例如啲輔導啊、占卜啊、塔羅啊、命理啊呢啲，嘗試去改善同佢對同另一半嘅關係啦。咁但係咧都係冇辦法啦，即係做咗好多嘢，雙方都做咗好多嘢啦。咁但係都解開唔到佢個心結啊，而佢係好唔想離開呢一
段關係嘅。咁所以佢揾我嗰陣時，我就即係advise 咗佢點樣去做 affirmation 啦，同埋話咗俾佢聽一啲即係我嘅建議啦，咁就令到佢覺得嗰下好似講咗一啲嘢，解開咗佢嘅心結。於是乎咧，佢嗰晚做 affirmation 之後咧，就得到呢一個佢覺得係好神奇嘅結果啦。OK，咁下一個 case 啦。咁Joanne 真係好多謝你啊！如果唔係你上堂叫我哋咩都唔好理，喪做 affirmation 咧，我應該會好似上次分手咁自暴自棄幾個月嘅。今次做第一日已經冇咁癲啦，係估唔到上完堂開始到而家2星期都冇啊，就收到佢 WhatsApp 啦。對上一次佢消失咗好耐啊，仲要係我主動揾翻佢求佢復合。今日諗翻轉頭咧，都覺得自己好 on X 啊！我一定會繼續做 affirmation，唔會再咁卑微，同埋支持你出多啲 YT 嘅 affirmation 片。我日日聽㗎，下次可唔可以出點樣自信啲？要提住自己啊！咁呢個又係另一個 affirmation 嘅成功例子啦。Joanne 想俾翻個好評你，之前同男朋友冷戰，搞到陷入分手邊緣，多得你提醒我要讚多啲自己，affirm 關於自己嘅多啲，我都抽咗啲時間俾我自己 break 咗一下，去咗個旅行。而家同男朋友關係好咗好多，好感謝你啊！咁呢個就係好簡單嘅一個 affirmation 嘅成功例子啦。好另外一個啦，又係嗰陣時係對我嚟講係新鮮出爐啦，因為咧其實呢一個客咧我都幾記得嘅，咁希望佢可以繼續幸福落去啦。早安，我要多謝你，我本來同男朋友冷戰咗差唔多成個月啦，佢唔肯聽電話又唔覆我，唔肯溝通令我好唔開心，成個人好似 zombie 咁冇晒食慾又瞓唔到。我本身都有睇你啲片，覺得係比之前好咗嘅，但仲會亂諗嘢。但係尋晚上迷你堂覺得好正，覺得好耐冇試過咁有希望啦。前晚上完堂開始已經係咁做 affirmation，今朝返工坐車同做嘢都戴住口罩係咁細細聲不停 affirm。結果啱啱放工，我一睇電話，竟然見到佢個 miss call，好多個感嘆號。我扮冇嘢打返去啦，佢問我收工未，過嚟接我，就好似冇冷戰過咁啊！因為我有一個 affirmation 係你教嘅，咩都唔使做，宇宙就會幫我搞掂。我呢2日一講呢句咧就好 relax 啦，好似你上堂話冇 resistance，願望就會嚟。resistance 嘅意思即係負面想法啦。我哋約咗星期六見，因為今日返工着得好求其。我好多謝你，如果我冇上堂，一定會好難好聲好氣咁同佢傾嘅。我真係估唔到咁順利，你真係教得好好，會令人覺得好有信心，自己都可以做返主角。同埋呢2年拍拖真係拍到好攰啊！多謝你令我重拾自信，我會 keep 住做 affirmation。下次你開 affirmation 班，我一定會上。Thank you, Joanne。咁好多謝同學仔同埋啲客人咁多謝我啦。咁但係其實我要再重申一次啦，係真係你哋肯堅持落去咧，你哋先至可以 affirm 翻嚟，令到呢一個劇本係符合你哋想要嗰個劇情。咁所以其實要多謝嘅係你哋要多謝埋你哋自己咯。OK，好啦，下一個 case 啦。Joanne，我係上星期揾你諮詢話男朋友好飄忽嗰個女仔啊，你話我已經痴迷咗，一定要將重心放翻落自己度先有得救。你又話我原本係主角，係自己態度卑微，同佢啲 friend 先會咁唔尊重我。我嗰下俾你點醒咗，諗翻以前發生嘅事，其實自己都係又怕事啦，又怕冇咗佢，先至搞到個氣場低咗成年。我上星期開始做翻 affirmation，不停講自己有幾好，用你幫我諗嗰幾句。我最中意你話我唔使搞咁多嘢，都自動會有幸福。呢句我成日講啊，講咗幾日，真係一得閒就諗或者講。有時屋企冇人，仲會大聲講，希望啲鄰居唔會當我黐線啦。點知佢尋晚同我食下飯呢，居然無端端同我講佢呢一年咧知我同佢一齊係好辛苦嘅，話其實佢知我對佢好好，而最重要嘅係佢竟然話其實你唔使成日就我都 OK 㗎，可以唔使咁辛苦都會中意我嘅。Oh my god！佢講咗我嗰句 affirmation 啊！我真心覺得癲，一定要同你講。我有聽你講冇拎翻以前啲嘢出嚟嘈，反而覺得冇咁介意，因為我知道自己好好。好多謝你令我注意翻自己嘅感受，同你講1個鐘就解決咗困擾咗我差唔多1年嘅心結。Thank you，Joanne，我會繼續練習，唔會俾自己跌翻落去以前啲怨婦位。我會係咁睇你 IG 同埋YouTube 溫書嘅。好啦，Joanne 報喜啊！原來 LOA 真係你想要乜，宇宙會幫翻你嘅。我哋一齊翻啊！佢話俾大家再一次機會相處，態度好好，越嚟越好，開始變翻以前對我好好嗰種。真心多謝你由我喺谷底怨婦邊救出嚟，仲有你嘅 YouTube 每日每晚都陪住我。記得6月嗰陣情況
簡直差到講都冇人信。到最近一次揾你 consult 之後，我就一直跟住你啲 affirmation 讀，隔咗冇耐就一齊翻，好嘟開心，但又覺得好自然，好黐線。但想同其他同我一樣想同 X 復合嘅人講，你同宇宙下嘅訂單係會實現㗎。多謝你嘅出現令我認識 LOA，Thank you Joanne。咁呢一個嘅 case 咧，我係好記得嘅，即係我喺個archive 嗰度都有講到有啲 remark 啦。就係咧，我呢幾個月以嚟咧，即係嗰陣時我同佢做諮詢嗰幾個月啦，我係見證住佢咧由好慘好怨婦咧變翻一個筍盤咯，真係。咁佢呢個 ex 嘅態度咧，原本咧係真係超差，即係佢每一次同我講完咧，我都真係心諗咩事啊呢個男人咁樣啦。咁但係咧，即係同埋我每一次我都要揾翻啲聖木去附，OK。咁所以咧我當日收到佢呢一個成功例子之後咧，我係覺得超級開心啦。咁所以咧即係希望大家聽完呢一啲 case 之後咧，你哋會繼續有翻啲即係信心，你哋可以顯化到你哋想要嘅嘢啦。好啦，下一個係一個小型嘅成功個案嚟嘅，即係我喺YouTube 嘅 channel 嗰度嗰啲片下面收到一啲 comment 啦。超 work 啊！即係佢聽咗我嗰啲 affirmation 片講呢啲吸引力法則啦。我中意嘅男仔成個禮拜都冇 WhatsApp 我啦，然後我一直喺度諗佢一定會覆我嘅，聽日或者後日佢就會覆我噶啦。然後我諗不如就今晚啦，竟然5分鐘之後就收到佢幾個 message，真係好神奇啊！咁所以係啊，即係當你個人 resistance 少嘅時候咧，你又做 affirmation 咧，嗰啲願望就會好快實現噶啦。Hello Joanne，我有喜訊分享啊，同埋想要多謝你。上星期我同男朋友因為爭執冷戰啊，去到分手邊緣，非常嚴峻。原本真係諗住感情救唔翻噶啦，但宇宙突然令我諗翻好耐之前 follow 咗你 IG，有好多同前度復合嘅成功例子，於是我就去你 YouTube 睇晒你所有嘅 videos，跟住2日內不停聽住你嗰幾段錄音聲帶做 affirmation 啦。明明原本嗰幾日心情非常低落同埋抑鬱，但係開住你嗰啲聲帶同埋 video，吸收咗 LOA 嘅內容，個人心情即時變得好好，好有自信，面上會不自覺咁樣充滿笑容啊，行步路都好輕鬆，好似有風咁。你講嘢好清晰，把聲好入耳啊，加埋內容咧，成件事聽得好舒服。我記得 LOA 有3個總之嘅原則嘅，我就好堅定咁樣相信。2日內開住聲帶不斷做 affirmation。如果你哋想知嗰個咩總之原則係咩，你可以睇翻我 YouTube 片啦，係公開嘅嗰條片。神奇嘅事情就發生啦，但係我完全冇打擾過男朋友嘅情況之下咧，佢今日咧竟然主動揾翻我啦，而且佢態度仲柔和咗好多啊！我哋成功和好咗，多謝你嘅幫助，令我呢一段感情失而復得，真係感受到 LOA 嘅神奇美妙之處，畢生受用啊 ！Thank you so much, Joanne。好，跟住呢一個就係成功顯化咗斷聯嘅 X 咧 WhatsApp 翻佢啊 ，OK。我係嚟報喜㗎，我2個月之前啦，同 X 咧突然斷晒聯絡啦。當時我驚自己發癲做啲會令自己後悔嘅事，就直頭 delete 咗佢 contact 啦。之前咧係我主動追佢嘅，過咗好耐先一齊。我一直覺得佢唔中意我㗎，所以個腦裡面咧成日都諗住佢同我一齊，只係想揾人攝時間。佢又成日都已讀不回啦，嗰陣咧成個人都好負面啊，咁結果就成功咁樣 manifest 咗佢離開我啦。跟住我無意中喺 YouTube 揾翻用吸引力法則復合嘅片，令我有翻啲希望啦。然後咧我就不斷 Google 相關嘅文章，咁啱睇到你 Facebook 啲文啦，然後就開始 loop 你 YouTube 啲片啦。咁我開始 practice LOA 嗰陣咧，都天人交戰咗一輪㗎，因為之前咧自己擺脱唔到現況啊。不過自己觀察到生活上有好多地方改善咗啦，例如翻工遲到嘅頻率少咗好多，同事又會送一啲咁啱我需要嘅嘢俾我。我開始知道 LOA 係 work 嘅，自己要有耐性啦。上完你1月尾嘅 webinar 咧，我就好認真咁樣 draft 自己嘅 affirmation script，錄完再揾一啲輕鬆嘅 background music mix 埋一齊去聽啦，等自己有恒心，成日 loop 條 clip。斷聯呢段時間咧，我都冇睇 X 啲嘢嘅，聽下啲對愛情有憧憬嘅歌啦，每日都寫下感恩日記同埋未來日記啦。最近呢個星期咧 feel 到自己嘅情緒好咗，結果尋日就收到 X 嘅 WhatsApp 啦。我知道宇宙會繼續幫我嘅，所以我會繼續 keep 住上面講嘅嘢，幫自己升呢。就算而家未去到復合，我都會耐心等宇宙安排。最緊要保持樂觀嘅情緒啊！你啲片令到我開竅，我都好感激宇宙俾我揾到你啲片，thank you。同埋有另一個復合嘅成功例子分享啦。
Hello，仲咧，唔知你仲記唔記得我呢個 case 啊？我想分享自己嘅戰績。上年我上過你嘅 affirmation 堂，當時想吸引翻 X 翻嚟，於是好俾心機咁樣去 affirm 啦，同自己講所有嘢都唔會係問題嘅。之後嗰個月咧，心情真係好翻超多啊，冇再係咁揾人呻啦。但係 X 咧都仲係話唔想一齊做翻朋友先。我有啲灰心，但知道自己唔可以放棄。我將你教書嘅 notes print 咗出嚟，日日當溫書咁溫啊！真係以前返學都冇咁勤力。過咗1個月都冇咧，佢真係翻嚟揾我喎，仲主動咗好多，講嘢開始曖昧。我驚自己太心急又賴嘢啦，所以就即刻約你諮詢。你真係好好啊，講中晒我嘅問題，又鼓勵到我。聽完你分析，我知我 self concept 仲未到位，仲係驚佢翻嚟只係玩唔會認真。好啦，咁我就同自己講，一定要勤力啲，affirm 自己變筍盤。結果我哋今日一齊返3個月啦，尋日一齊慶祝咗我生日。我一直都好想同你講，好多謝你幫咗我，但我而家覺得最大得益者係佢啊，同埋我好感恩諮詢嗰陣，你冇好似其他人咁一味叫我揾個第二個，我覺得你好尊重我意願。咁大家通常揾我諮詢嘅時候咧，就算講到佢哋個前度咧，或者另一半咧有幾咁差咧，咁基本上我都唔會加自己嘅意見，叫大家話喂，呢個你唔好要啦，即係走啦，揾個第二個啦，呢個唔啱你嘅。咁我係好少會咁樣去講嘅。通常我都係會尊重揾我嘅客人嘅意願嘅，即係除非對方係真係又打佢啊，又即係做啲好離譜嘅嘢啦。咁但係大多數嘅情況底下咧，基本上你只要係 raise 翻你嘅 self concept 啦，對方嘅態度都會改變嘅。就算對方唔改變都好啦，或者你其實去到某一個位咧，你自己發現自己唔想要對方啦，但係總之個選擇權永遠都會喺翻你度咯。咁但係大部分嘅情況咧，就係當你個 self concept 改變咗之後咧，對方都會尊重翻你。好，咁呢個係一個成功出 pool 嘅例子嚟嘅。新年快樂啊，Joanne 老師！咁上年上完你 affirmation 班成功出 pool 啦，但係個人冇安全感，煩到佢差啲分手啊！之後勁聽你啲 YouTube 片，心情好翻好多，真心幫到我。boyfriend 仲有話我靚咗，而家我覺得自己日日都好靚。仲有個3年冇見嘅師兄突然揾我啊，真心癲！佢嗰陣唔理我㗎，連我 IG 都冇。我未同而家呢個一齊之前咧，喺 IG 揾過佢，但係都俾佢無視啦。點知我跟你最新嗰條 self concept 片 affirm 完，佢過2日就揾我啦，好恐怖啊！無論點我都會繼續上你堂同支持你出片嘅。OK，咁其實咧，我嗰個 YouTube channel 都有好多各式各樣嘅 self concept 片嘅 affirmation 片，咁你哋可以睇翻有邊一個係啱你而家呢一刻呢個 case 去用啦。總言之咧，你聽我啲片去做 affirmation，或者你自己跟我嘅方法去做 affirmation，講完出嚟咧，你覺得個心情係爽咗啦，你覺得係哇中喎呢啲 affirmation，咁就啱噶啦。OK。好，呢個咧就係另一個成功例子嚟嘅，咁希望大家會聽埋呢一個咧，你哋就更加有信心啦。Joanne，我上年同你講話見到 boyfriend 咧同公司個女同事 message 得好密，見佢話個女同事好靚，佢仲話個女同事好靚嗰個女仔啊，唔知你記唔記得啦？我好想 update 你，佢哋最後咧真係一齊咗啊！佢坦白咗話感情淡咗，好掙扎，最後我搬咗返自己屋企。頭1個月咧真係好灰啊，咁我咪係咁 affirm 你教我嗰幾句咯，反正唔係 affirm 都冇噶啦，我咩都唔理 affirm 咗差唔多2個月，估都估唔到啊！佢本來同我分手話以後唔見啦，但我見佢 IG delete 晒個女仔啲相喎，心諗好似真係 work 喎，我即刻再 affirm 多啲啦，因為見到有效嘛。咁其實開頭都有反覆，因為我忍唔住睇佢 IG 啊，加埋你上星期出咗條第三者 affirmation 片，我覺得超有用。我聽咗成個星期，尋日卒之收到佢 message 問我呢排仲有冇做 gym， 係分手咁耐第一次揾我啊！我好冷淡又不失禮貌咁同佢傾咗陣啦。佢話佢其實一直都有掛住我，我內心好激動，但俾咗個微笑 emoji 佢，咩都冇講啦。我都覺得自己好型啊！今朝佢再問我 weekend 有冇嘢做，我哋約咗出嚟食飯，希望遲啲有好消息再 update 你啦。咁如果你哋想知道點樣 affirm 走第三者啦，咁或者關於一啲點樣去應對第三者嘅嘢啦，即係其實第三者咧係可以包括好多嘢嘅，包括係人又可以啦，或者係一啲事情啦，或者係一啲即係阻礙你哋嗰個關係繼續發展落去嘅一啲 third parties 咯。OK，所以如果你哋有興趣想知道呢樣嘢嘅話，可以加入我嘅會員專區啦。嚟緊我希望可以再 post 多啲成功例子嘅片啦，因為呢條片已經好長啦。咁所以我下一次會再做
個 part two 嘅。咁你哋如果呢一刻有啲咩問題想問我嘅話，你哋都可以 DM 我啦，或者約我諮詢啦，或者上我嘅堂啦。OK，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